好啦，咁而家 Level 2教啲咩嘅咧？就教你用啲 formula。OK， 咁教啲 formula 教啲咩嘢嘅咧？就係點樣去砌啲 formula，去令到我哋可以處理啲相對複雜嘅嘢。其實會教埋啲基本 logic 啊、conditional formatting 啊、statement 啊呢啲咁嘅嘢嚟教你哋啦，教你寫一啲好基本嘅 programming 嘅一啲 structure 啦，譬如好似咩叫 Leicester structure。同埋呢度仲有一開波咧，其實教咗一樣嘢先嘅，就叫 formula auditing technique。咩叫 auditing technique 咧？即係意思就係如果你條 formula 打落去之後，我點知你究竟打條 formula 正確定唔正確咧？譬如如果錯咗嘅時候，點樣可以 trace 翻邊度啱邊度錯咧？就講呢啲嘢。咁跟住落嚟啦，當然 VLOOKUP 一定唔少得㗎啦。如果你話學 formula 唔識 VLOOKUP 咧，就等於係咩咧？等於係食呢一個食雞冇薑蓉一樣。係啦，完全唔掂嘅呢樣嘢係 OK。但問題 VLOOKUP 呢樣嘢又點樣咧？未免過於太過淺啊，得唔得？太過冇用啊！嗱，點用呢個字眼？你又唔係喎 David，我係查表一流喎 VLOOKUP，係啊，平時查表真係幾一流㗎。但係如果查嗰個表比較複雜啲嘅話咧，就真係唔係好一流啦。OK VLOOKUP 啊，因此我點樣咧？我呢度今日我會教多你兩樣嘢，就叫咩？就叫 match and index。其實咧呢兩個函數式係可以砌翻啲功能係比 VLOOKUP 係更加強勁去查表嘅。咁一陣間我就介紹埋點樣用 match and index 嚟教你做嘢啦。咁跟住落嚟就講下啲 咩叫 aggregate 嘅 analysis 呢啲 technique 啦。跟住講下 statistic 嘅啲 related formula 俾你聽啦，點樣去將啲字串嚟去 cut 嚟剪嚟剪去啦，呢啲咁嘅 formula 啦。而最尾我要教你做一樣嘢就叫 goal seeking and solver feature in application。即係咩意思嘅咧？就係話啦，我點樣可以用 goal seeking 同埋 solver 呢啲 feature 嚟去做一啲嘢？係好簡單。今日我會教你哋去做咩咧？就係點解我哋永遠叫撳價係要撳死個 supplier 去撳佢價佢咧 ？OK， 我要解釋呢一樣嘢。同埋就係話啦，我點樣可以adjust 翻就係話，喂，究竟我撳邊個 supplier 價咧？如果整咗件 product 出嚟，其實嗰件 product 我哋而家點樣個 customer 限制我哋點樣啊？佢就係可以俾200萬我做批貨嘅啫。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我嗰批貨係嚟自唔同 supplier 嘅時候，我點樣衡量就係究竟撳邊個 supplier 會達到最高回報嘅咧？喂，識唔識我講乜嘢啊？呢啲就係我所謂嘅 goal seeking 同埋 solver 呢啲 function 咧做到嘅嘢啦，得唔得？一陣間我會盡量去同你哋分享下究竟點樣做法呢啲，好簡單嘅啫。因為聽落好似好複雜，但係因為 Excel 裏面有 function 可以做到，講已經做到嘅啦。好啦，開始睇嘢。首先一開波嘅時候，睇呢個位有個叫 name list 嘅東西喺度。好啦，大家見到呢有個 name list 喺度。咁呢個 name list 係愛嚟做乜嘅咧？好，睇下呢一度有唔同嘅人名喺度。OK， 咩陳義軒、威英 ，OK， 跟住有一個又叫做咩啊 ，Gareth U 咁樣啦 ，OK， 有唔同嘅人喺度啦。好啦，問題嚟啦，喂，我點樣我嚟去做翻一個 data massage 啦？For example，一個 name list 喺度嘅時候，好啦，首先原來你唔好諗住咧，一大隻 data 到嘅時候咧，你以為即刻可以愛嚟去做分析嘅喎，唔係嘅喎，我哋都會做一個動作叫咩？叫 data cleansing， 得唔得？Data cleansing 係點樣咧？就係將一啲有用嘅 data 攞翻晒出嚟，將冇用 data 撇走佢，或者甚至乎做多一個動作，簡單啲同你講啊，就係將我哋每一個 field 裏面嘅資料咧，盡量變成 atomic。咩叫 atomic 啊 ？atomic 其實會嚟自一個字叫 atom。atom 嘅意思係不可再分割。點樣不可再分割啦？好簡單，而家睇下呢度啊。而家你未見到一個叫做陳慧瑩嘅呢個人 ，OK？ 我想問下你呢個人名本身已經可以再分割啦，啱唔啱啊？可以分為姓陳，英文名叫 Ethan， 跟住佢叫慧瑩，明唔明我講乜？呢咪叫可以再分割咯。因此就係話啦，我一開始嘅時候就問翻大家啦，點樣可以將啲嘢可以再分割咧？得唔得？拆翻散佢，因為你永遠記住，如果 data 係大堆頭一個 field 擺晒喺裡面嘅話咧，你唔可以再做任何分析嘅，一定要首先要做啲手腳，將佢拆散咗之後先可以再做分析，明唔明講乜？所以呢個概念就係點解有 big data 呢個 concept， 得唔得 ？big data 係咩意思啊？先講過。任何可能攞到 data 翻嚟嘅東西，我都去諗辦法攞翻嚟。乜 data 都攞，乜 data 攞翻嚟先慢慢做分析。呢就係叫做咩啊 ？big data。如果要 big data 嘅時候咧，咁多 data 處理嘅話咧，我就唔可以日下係用人手咁計㗎啦，一定要用好多電腦嘅方法，或者甚至乎寫 program。所以點解我要教你哋 level 4要搞 VBA 就係咁解。好 anyway 啦，預告完啦。好，點搞呢度先？唔該，學翻幾個最白痴嘅 formula。OK， 細個學過嘅，當你學 Excel 時一定學過嘅，邊幾個咧？好，我放翻大少少俾你睇已經，因為呢個熒光幕始終要大啲好睇啲。OK， 好，我喺度，我打咩咧？好，介紹幾個先，幾個 formula 有用嘅 left、right、mid、length、search， 跟住有個叫 find，
OK， 呢幾個幾有用嘅 formula。乜嘢嚟嘅咧？呢啲好啦，首先喺度啦，我求其一個位置喺 H 呢個位置啊，求其。好，我打翻我個名落去，我叫 David Man 咁先咯，求其啊。例子嚟啫呢個，你可以打翻自己個名落去，個客個名。好啦 ，left 係咩意思話？左手邊嗰啲嘢，就係話你俾翻個字串落去嘅時候，就話俾你聽 capture 翻左手邊啲嘢出嚟喎。點 capture 翻左手邊啲嘢出嚟咧？睇住，等於 left。記住，而家係 Office 2016或以上嘅版本咧，已經係會點樣嘅？咁但係 left 落去嘅時候，佢下面出咗話俾你聽，係唔係呢一個 formula？係嘅話，你可以唔使打任何嘢，撳個 tab 掣，佢就會俾翻個符俾你，同埋變翻晒做呢個叫做咩啊？大楷字得唔得？大寫。咁有個好處就係你一定唔會串錯字，得到未 ？OK，left 乜嘢啊？佢會提你啦，入翻個 text 純文字落去，話翻俾你聽，入呢個格仔 David Man 呢個東西落去。喺左手邊要攞幾多個格仔出嚟 ？comma 同佢講，我要攞5個格仔，跟住閂埋括弧，恭喜晒咁 enter 掣 ，David 攞出嚟啦。喂，get 到啊嘛？嚇？跟唔到？哦，我 sorry 啊，太快，好，唔好意思啊，我有少少學咗 keep toe 去我講嘢啊。好嘅，繼續講多次先啦。呢度睇咯喎，首先打等於打 left， 但係打 left 嘅時候打細格都得㗎啦。開括弧，話翻俾你聽，我攞翻 H1 呢個字串。跟住話翻俾你聽，攞咗個字串之後 ，comma 話翻俾你聽，由左手邊攞起攞幾個 character， 5個，就咁攞翻嚟咯。OK， 得唔得？係咪好易咧？仲有一樣嘢同大家講㗎，好彩大家都係用緊呢個偉大嘅 Windows 嘅機啊！因為咧，我之前上堂咧，有同事攞一部 Mac 機過嚟嘅。你唔好以為 Mac 機咁貴咧，一定係正啊，得唔得？如果用 Microsoft Office 一定係用翻 Windows 機最正，因為 Microsoft 係好賤嘅。佢明知嗰部係蘋果機咧，就算佢哋用緊呢個叫做咩啊 Microsoft Office 用蘋果版本都好啦，嗰個版本依然係好弱雞嘅，得唔得？明白未？所以咧，我都打算緊啦，我屋企都要買翻一部咧 Windows 機。好嚟啦喎，睇嘢得咪先 ？Left 好啦，咁講 right 嘅時候，大家明佢講乜嘅啦？右手邊咯，等於 RIG。其實老實講，就咁打 RIG 已經夠㗎啦。OK， 佢咪打出嚟 prompt 出嚟話聽係 right， 咁個 tab 掣開括弧話翻俾你聽，又攞翻邊個 David Man 呢個名，右手邊啊嘛。comma 我今日攞幾個 character 咧？3個。記住，如果一條簡單嘅 formula 咧，其實如果一條 formula 咁 call 嘅話咧，係唔需要打刪括弧嘅。OK， 如果就喺咁嘅情況底下就咁打 enter 咧，佢都食到就叫 David Man 就咁樣啦。係冇簡單咧？好得啦喎，接着 mid string 係我做咩嘅咧？就攞中間個橛，但係佢點攞嘅咧 ？MID tab 嗱，記住永遠咧，你係記少少記翻個名，打少少入去，啱佢個嘢彈咗出嚟之後就咁 tab 掣，咁啊冇死㗎啦。佢同你講話攞翻個字串，邊個字串 ？David Man 呢個字串。好，話翻俾你聽到中間個橛，點樣中間個橛啊？由邊個開始 ？comma 我要由第3個位開始，攞幾長？攞2個 character， 刪括弧得唔得？咁即係咩意思咧？好啦，1、2、3，第3個位開始攞，即係 V 啦，攞2個 character 即係 VI， 咁所以一撳 enter 就知道佢攞咩啊 ？VI， 收唔收到？就係咁攞中間嘅橛，入啲咩數字落去啊？第幾個位開始攞幾個 character， 得唔得？好啦 ，length 好好用嘅呢嚿嘢，係攞咩咧？有幾長 ？LEN length 得唔得 ？tap 佢。有幾長啊 ？David 呢一個幾多個 character 咁長呢個？就係9個，啱唔啱？係咪啊 ？David 有5個字，空格有1格位 ，man man 有3格，加埋9格咯，得唔得？嚇？咩事啊？我唔係打個9，係咁啊，係打 link 落去嘅，唔緊要，我再放大啲 ，yes， 咁樣。好掂唔掂 ？O 唔 OK？其實我話俾你聽啦，我以前後生嗰陣咧，我冇諗過自己要放咁大㗎。
我而家越嚟越發覺到咧，我畫面會放咁大個都要，我係好嚴重㗎，我而家睇張紙咧，我都要帶翻副輔助鏡。我唔講嗰塊叫咩鏡，叫輔助鏡，對我嚟講叫做。好，繼續得未先呢個？得啦嗬。好啦，嚟咯喎。咁你話知道長度又有咩用啫？呢啲嗱，通常嚟講咧，我就加多兩個 function 去就好夠使㗎啦。呢個叫咩咧 ？search 咩嚟㗎 ？search 咧其實揾咩咧？就係揾翻啲咩啊？揾翻某個 character 喺你要嗰抽字串裏面係第幾個位？嗱，呢個好緊要㗎。其實咩情況裏面緊要咧？大家用 XPS 嘅時候咧，你嘅 item description 咧裏面係咪好鬼多字喺裏邊㗎？啱唔啱？你 item description， 譬如話我想揾翻啲就係做 cotton 嘅出嚟，我揾翻嗰啲淨係呢個叫做咩啊？100% 呢一個polymer 嘅得唔得 ？polyester 嘅，我啲可以撈翻晒出嚟，咁你就可以用 search function 去揾翻佢嗰啲係唔屬於呢類嘅可以。OK， 留意下睇下咯喎 ，search 揾咩啊？揾下 David 係咪揾翻某個字？係唔係呢個字 ？search 揾翻邊個字咧 ？double open code 就打呢個叫大家 M double close code 揾 M 呢個字喺邊度揾啊？喺 H1 呢個位置嗰度揾下佢存唔存在？揾到嘅話恭喜晒，佢出個7字俾你話聽，佢第7個位出現，合唔合理啊？可以，佢出第7個位嚟㗎呢個。啱唔啱先？好，有同事嘅眼神好忐忑同好茫然啊，得唔得？O 唔 OK 先？明唔明先？嗱，講多次俾你聽。嗱，記住喺 formula 裏邊，我有任何嘅 character、任何嘅字串，一定用 double open code、double close code 住佢。如果唔係嘅話咧，個電腦就以為嗰個係我哋嘅 definition， 即係意思就係 define 咗某個格仔或者某個範圍係某個英文名，明唔明講乜？如果就咁打 M 字入去嘅話咧，個電腦就以為同我講緊咩咧？第 M 個 column 有機會係得唔得？好啦，如果 double open code、double close code 嘅話 ，code 住佢，佢就知道我哋揾 M 呢個 character。OK， 揾翻 M 呢個 character 喺 H1 嗰度，究竟佢係第幾個位呢？佢咪話翻你聽佢第7個位咯，得唔得？好啦，咁 find 有咩唔同呢？ find 我一樣揾個 M， 不過今次揾個世界 M，comma 話翻俾你聽揾呢個位置 ，enter， 咦咩事？啲 value 嘅咧？好啦，但係咧，如果打大家 M 嘅話咧，就揾到喎。喂，收唔收到咁啊？好啦，跟住，但係呢個咧，如果 search 嗰個，我嗰個做世界 M。又揾到喎，咁即係咩意思啊？咁即係話俾你聽一件事啦，呢嚿嘢係 case sensitive 嘅，得唔得？即係意思用 find 呢一嚿嘢咧，一定要對啱大細階嘅。如果大細階不對嘅話咧，恭喜晒你，你就全部都係點樣，都係揾唔到噶啦。明唔明咁啊？你呢度啊嘛咁型啊嘛，你話要揾嘅話，如果叫揾世界 M 嘅話咧，就揾唔到。OK？所以如果你要點樣啊？你唔係要需要佢 case sensitive 咁揾嘢，你就係想求其要揾到個 M 字出嚟嘅話咧，唔該你用乜嘢 ？search 收唔收到 ？get 到嘛？咁點解 search 同埋 find 會咁似嘅咧？就因為只分別在咩咧？一個叫 find 就係 case sensitive，search 就係 case non sensitive 嘅，明唔明我講乜 ？OK， 好啦，既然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唔爭再講埋呢個 upper 會點？將成抽字串變做乜嘢？變做大階，因為佢叫 upper case 嘛。明唔明我講乜嘢？呢個 upper case，upper 開括弧刪括弧括實佢 David Man， 佢將所有成個 David Man 所有字全部變晒大階咯，係嘛？好啦，如果將 David Man 呢啲字全部變晒做細階嘅話，咁撳咩掣？打咩 formula？叫乜嘢？諗都諗到啦，估都估到啦，係咪啊？就係 lower 咯，係咪？等於 lower 呢嚿嘢得唔得 ？Enter David Man 見唔見到？好掂未？係冇簡單咧，我都話今日簡單嘅啲嘢。好掂唔掂？好啦，
如果淨係啲 formula 嘅話，你不如翻去睇書啦，啱唔啱啊？阿 David 你咪癲嘅，喺度同我搞啲咁嘅嘢，我翻去睇書啦，上網學到呢啲嘢。咁你講啲嘢上網冇嘅嘢啦，咁當然係。好講啦，睇翻呢度，睇翻現兜兜嘅例子先。其實咧，突然間我哋點樣咧？嗱呢度我而家學咗呢幾個 formula 咯喎，得唔得 ？Left 啦、right 啦、mid 啦、length 啦、search 啦、find 啦、upper 同埋 lower 咯喎，得唔得？好啦，唔該，喺度揀翻 C 呢個 column，right click 揀 insert 加多個 column 落去先。好，我想喺度打個咩入去咧？叫 surname 得唔得 ？surname 得唔得先？好啦，唔該，我就係上呢度就揾翻個 surname 俾我。記唔記得我講乜嘢？我就攞翻個 surname，跟住揾翻個 surname 容易啦。surname 呢個姓陳噶嘛，咪喺左手邊個攞1、2、3、4四個格仔，咪攞翻個 surname 咯。喂，明唔明我想講乜啊？喂，做咩事？喂，明唔明我想講咩先？而家你睇翻個registered attendees 呢度，個姓氏係咪就喺左手邊啊？姓陳咪攞4格咯。如果姓鄭嘅話，咪攞5格咯，係咪？用 left 個 function 咪得咯，係咪啊？唔該，但我要嘅做乜嘢啊？我要 general 嘅，要 generic 嘅，即係咩意思咧？我喺上面 C2咧格仔有打一條 formula 喺度之後咧，佢先自動同我攞翻晒個姓氏。姓陳嘅就攞4格，姓鄭嘅就攞5格，姓周嘅都攞4格，姓當嘅話咧都係攞4格。冇錯，用個 comma 去揾，點揾？啊，你好似上過嘅喎。我上唔係上呢個。你唔係上呢個？你上過好似係學過係咪咧？唔係。OK，得。我突然間諗下，咦？你好似上過呢一堂係咪咧 ？OK。咁會嘥3個鐘頭再嚟咯。好嚟，點揾翻？點揾翻？啲就係攞個姓陳。好啦，你學咗咩先？頭先啱啱講完。嗱 ，left 咧就一定用硬㗎啦，啱唔啱？問題係攞幾多格嘅啫，係唔係？啊，醒目已經講答案啦。好啦，佢要揾係揾咩？點樣揾翻去揾第幾格啊？揾翻 comma 個位咪係咯，係咪？用咩揾 comma 個位啊？用 search 或者 find 咯。點整？你整俾我睇啊！好易嘅啫。冇錯 ，check 翻 comma。但 search 咗 comma 之後咧，你發覺到整咗出嚟有啲唔同嘅都係會。你試下。佢出咗張喎，出咗條 equation 出嚟咯。你 control shift。唔係啊，你 search 咩啫？你 search 翻。個格喎，係喎。個格揀翻格。明白。記多一次。後邊先至。後面先就係。係喎。OK。你多咗個 comma。你知嗬？試下。明白。咁要減1。醒目！呢個就係個答案啦。咦？掂啦嚇？好嚟咯喎，解釋咯喎。同事講得好啱啦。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要抄佢出嚟，呢個好明顯就係攞左手邊嘅啫，得唔得？等如 left 揾邊個啊？我要攞邊個？攞啲格出嚟，得唔得？但我要攞幾長咧，就視乎個 comma 喺邊個位，得唔得？但係如果我攞到 comma 嗰個位咁，即係咩意思？我會連個 comma 都會攞埋，所以我照 search 係 search 個 comma， 不過 search 個位置之後要記住將個位置要點樣減翻1，褪前1格，明唔明白嗎？好啦，咁即係點咧？嚟咯喎，好，我會 search 翻啲咩東西咧 ？hit 個位 search 開括弧閂括弧 search 翻咩東西咧 ？search 翻個 comma 喺度先 ，search 咩位啊？隔離呢一抽嘢個 comma 嘅位置喺邊？啱唔啱？接着話翻俾你聽，揾到位置之後要減翻1。好啦，打
打到呢度嘅時候，跟住就話啦 ，David 你賴嘢啦你係咪衰咗咧你？好啦，喂，條 formula 係咁嘅，條 formula 係啱嘅 ，OK， 你信我係啱嘅。好啦，但係點解會咁樣嘅？唔變嘅點解？原因好簡單，記唔記得頭先咧 David 叫你做咗樣咩嘢？我哋喺翻 C 呢個 column 裏面去 insert 嗰個 column。原來有陣時咧，如果你啲數據咧喺某啲地方抄過嚟，佢係當係純文字處理嘅話咧，如果你 insert 新嘅 column 出嚟嘅話咧，個新嘅 column 咧，佢假設你個格式咧係會係乜嘢啊？純文字，所以佢而家就當我哋而家呢個格仔裏面啲資料係純文字嘅東西，所以佢就唔會當條 formula 咁計㗎啦。咁點算？所以截住呢個位置 right click 揀乜嘢？揀 format cells。入到嚟呢度之後，見唔見到？原來佢個 dialog box 真係將佢變成乜嘢啊？純文字喎，咁點算？改翻去做 general， 再撳咩東西 ？OK， 但佢仍然變喎，咁點算 ？double click 喺度 ，enter 多次，佢就會變㗎啦，得唔得？好，俾你睇翻條 formula 先。嗱，唔該，你咀嚼下。咀嚼下呢條方面係講乜先 ？Let 我哋攞翻而家，我哋攞翻左手邊嘅某啲字串，攞咩字串啊 ？A2 呢抽字串，攞幾多啊？我哋就話翻俾你聽，揾翻 comma 個位喺 A2 嗰度係邊個位置？但係如果攞翻 comma 呢個位嘅話就大鑊㗎啦。點解啊？我哋如果就咁攞出嚟嘅話咧，佢連埋個 comma 顯示出嚟㗎咯喎。我為咗連個 comma 唔見咗，我會點做？我將 search 揾到個位置揀翻1，即係向左手邊褪1格。明唔明我講乜？咁樣咪會攞前一格咯，所以咪就係攞4格咯。因為如果就咁 search 出嚟嘅話，佢話俾你聽係第5格㗎嘛。但係奈何個 chain 咧，只不過係攞咩啊？攞4格嘅啫嘛，因為 comma 個位係唔要㗎嘛。明唔明白？明唔明？諗下先，得唔得？好，繼續。好啦，問題嚟啦 ，David 啊，我下面嘅啱唔啱先？點樣姓陳就得啫？揾其他姓氏掂唔掂㗎？我試下佢掂唔掂，好簡單嘅啫。其中一個方法就係 drag and drop 自己拉落去，即係右下角位置呢個位，啱唔啱？但係當然啦，大家咁醒目，你就知道唔係 drag and drop 落去㗎啦。因為如果左手旁咧呢一個表疑似表狀嘅嘢出現咗嘅話咧，你只要接住咧右下角呢個位置 double click， 佢就會同你點樣啊？自己搞掂㗎啦，唔使 drag and drop 㗎啦，得唔得？就係靠翻晒咧左手邊個表咧有幾高咧，佢就同你拉翻有幾高嘅自己，得唔得？咁即係到時候咧，如果就算咧下面咧有成10萬格都好啦，你 double click 之後佢就10萬格同你拉晒㗎啦，明唔明白？點啊？好方便㗎咋，係好易咧。記住 formula 絕對唔會係逐個用㗎，逐個用嘅話咧，唔該你真係點講好啊？呢啲係小學級嘅小學生嘅 level 嚟，真係逐個用。我哋要用就用咩咧？我哋一定係點樣啊？乾炒牛河啊、大集會啊咁樣嚟炒佢㗎啦，明唔明講乜？咁先好玩嘅。好啦，嚟咯喎，有 surname 啦，跟住玩咩咧？我要英文名，我淨係要個英文名。我點樣淨係攞個英文名？淨係攞佢英文名。好啦，呢一度我加多格落去啊 ，right click insert， 我呢加個咩啊 ？English name。用 MIT 嚇？用 MIT 啊？咩 MIT 啊？哦 MIT 冇錯，唔好意思啊，我由細到大最恨入嘅一間大學叫 MIT， 真係聽 MIT 嘅咩事啊嘛？好，好，我哋而家要咩咧？我哋要淨係攞英文名。好啦，呢樣嘢咧就有啲難度啦。我點解咧？嗱，呢度可能講之前咧講多少少嘢俾你聽先。我講翻個 search 嘅 function 先。search 嘅 function 咧睇嘢咯喎，等於 search 咩咧？我 search 個 A 啊，好嘛？就計 A from 邊度 ？from David。喂，收唔收到我講乜？留意喺呢度，意味住唔妥。有咩唔妥？我 search 個世界 A 有咩唔妥？有2個 A 喎，佢出邊個 A 先？佢就會出第一次見到個 A。但你話唔係喎 ，David，我想 search 第2次出現個 A 喎，咁點算？咁嘅話咧就有啲難度啦。
OK， 個難度在於咩呢？通常呢，我就會教同事呢就咁做嘅。喺呢一度 comma search 括弧第一個 A comma J1 見唔見到？好，如果要 search 第二個 A 嘅話咧，我就會咁做。見唔見到？嗱，呢個純粹係思考練習嚟嘅啫，呢個係。我記得講呢個係一個思考練習啦，留意下嗱，留意下。嗱，我哋做翻埋 search 喺我哋揾咩嘅先？咦，阿 David，你係 search 個 A 喺 J 一個位置邊一度嘛？啱唔啱？但係點解後面要多咗格嘅呢度？你留意下，如果打 search 嘅時候咧，佢下面都會話俾你聽嘅。咩叫 start number？ 見唔見到？即係意思就係你由第幾個格仔開始數，係數揾翻個 A 出嚟，明唔明我講乜？你留意下呢個 search， 佢都揾翻個 A 嘅位置。如果係執行呢條 formula 嘅時候咧，佢會做咩嘢先咧？佢就係先揾翻呢個 A 喺 J1 裏面，即係第一個 A 喺 J1 裏面喺邊個位先？佢揾出嚟之後咧，見唔見到細個叫咩啊？加一，知唔知點解要加一啊？因為加一嘅時候咧，佢就會點樣啊？喺第一個 A 出現之後，嗰個位之後褪一格先開始再 search 睇下有冇第二個 A 出現。因此佢再揾嘅時候，呢次揾 A 嘅時候，佢要揾第幾個？係揾第二個 A 嘅啦，喺 J1 裏面第二個 A 嘅啦。明唔明我講乜？好啦，你話阿 David 我都唔好明我乜，唔緊要，所有嘢俾你睇。嗱，通常你見到一條 formula， 問心嗰句啊，呢條 formula 你覺得複唔複雜？唔複雜，但係我都覺得係複雜嘅，得唔得？你覺得一啲唔複雜，不過老婆，你既然咁講，我聽下你想講乜先。好啦，睇住咯喎，你翻度。如果想睇下一條咁複雜嘅 formula 係點運作嘅話咧，你可以教你做一樣嘢，留意揀翻條 formula。見唔見到有個叫 formulas 嘅一個 option？ 見唔見到 formulas？ 喺 formulas 呢一度咧，見唔見到佢上面左上角呢個位？呢度左上角呢度係咪有一個位叫做 formula auditing？ 見唔見到 formula auditing？ 喺 formula auditing 呢一度咧，你見唔見一個選擇個名俾佢叫乜嘢？叫 eval formula。eval formula 見唔見到？就要撳佢啊！好啦，頭先我揀咗個格仔，我撳咗 eval formula， 跟住咪彈咗個 dialog box 俾你，係咪？佢有啲同事失咗影蹤啊！好留意，我揀翻呢條 formula 先，呢條 formula 得唔得？我揀翻之後，我揀翻格仔先，揀翻之後上嚟呢個位置 formula auditing， 我揀呢個叫 eval formula 先。撳咗嘅時候，佢咪彈咗呢個咁嘅 dialog box 俾你啊？啱啱？佢而家咪 show 翻條 formula 俾你啊！好啦，留意佢做咩咧？佢就會啦執行呢個 formula，佢會出啲咩俾你咯喎？見唔見到呢度？佢就話 search A1 J1 呢嚿嘢喎，得唔得？好啦，見唔見到佢首先要 check 下 J1 係啲咩東西先？見唔見下面有兩個掣，一個叫 eval， 一個叫 step in。eval 叫直接計數 ，step in 就走去呢個格仔裏面睇下啲咩東西喺度。咪撳 step in， 佢咪話俾你聽咯。原來 J1 格仔裏面就寫住 David Man 嘅，見唔見到？好啦，跟住撳咩掣 ？step out， 話翻俾你聽，我揾下 A 呢個字喺 David Man 裏面第幾個位置，得唔得？好啦，但問題咧，佢就第一時間佢做咩咧？佢跳咗隔離嗰度要做另外一樣嘢咯喎。你睇下 J1 係啲咩數字 ？step in 見到又係咩啊 ？David Man。step out， 咁即係話咧，而家佢首先計緊咩咧？就 check 下究竟 David Man 呢個 A 究竟係第幾個位？好啦，eval 嘅時候計咗出嚟幾多啊？係2，因為我要佢點樣啊？啱喎 ，A 就喺第二格喎，但係因為我要想去揾第二個 A 啊嘛，所以咪2加1咯，所以 eval 之後佢變成幾多啊？3，咁即係話啦，而家就同佢講件咩事咧？唔該，從第3個位開始數起，究竟揾個 A 字喺邊？第3個數字開始數起邊啊？1、2、3，即係由 V 呢個位置開始數咯喎，揾個 A 字出嚟。咁佢一揾嘅時候，佢講咗咩啊？個數字咪8咯，見唔見到？
嗱，通常呢個叫 auditing formula 咧，呢個叫做咩啊？呢個叫 eval formula 呢嚿嘢咧，就去俾我哋去跟進翻一啲比較複雜嘅 formula 嘅，得唔得？咁你就可以逐個 step 咁嚟睇翻佢，究竟邊度啱邊度錯。呢個極好用嘅呢個喺 formula 呢個 tab 裏邊叫 formula auditing 裏面叫 eval formula， 得唔得？好啦，嚟咯喎，睇到咯喎，睇翻呢個位。OK， 就咁樣就揾第二嚿，記唔記得我講乜？嗱，明白一條 formula 啊嘛。好啦，阿 David，咁而家睇翻轉頭，咁呢度我就揾英文名，咁點揾先？點揾？呢個真係大鑊咯！呢個真係有啲大鑊咯，係咪啊？如果大鑊嘅話唔緊要㗎，做啲簡單啲嘅嘢，我再 break down 咗佢先，我令到佢容易明白，得唔得？我而家唔係要考呢條 formula 幾複雜啊！好，我要知啲咩嘢先？其實如果就係有英文名，我要知啲咩嘢？我要知道第一個空格喺邊度出現，我要知道第二個空格喺邊度出現，啱唔啱？啱唔啱？就已經夠㗎咯喎！你諗下係咪先？呢一度好正㗎，原來呢個人名裏邊咧，呢個就係第一個空格出現嘅位置，呢個就係第二個空格出現嘅位置，啱唔啱？好啦，咁如果用個咩東西可以攞翻一抽字串裏面中間個橛啊？用 mid string。mid string 佢要求你做啲咩事？話俾邊度開始攞嘢，同埋咩啊？攞幾長？啱唔啱先？喂，啱唔啱先？好啦，咁如果話佢邊個位置開始攞嘅話，咁點做？好簡單啫嘛，叫個電腦揾翻第一個空格喺邊度出現，加翻一就係個英文名個第一個位啦。啱唔啱先？呢個前面有個空格喺度，係咪先？我只揾翻第一個空格出現嘅位置，加翻一就有英文名嘅第一個英文字母，合唔合理？如果你話啦，我要佢攞幾長，咁點算？簡單啦，我咪攞翻第二個空格出現個位置，揀翻第一個空格出現嘅位置，咪啱啱好個 difference 咪就係佢呢個英文名嘅長度咯。你諗下係唔係？係唔係？你諗下係咪先？諗清楚。係啊，我哋用 Excel 係咁用㗎，我哋要用呢方法㗎。我哋學嘅唔係學個 formula 本身啊，我係學下個 methodology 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個方法 formula 死嘅，你可以買本嗰啲叫做咩啊？嗰啲Excel Bible 咧，翻去大把有得抄啊，大把你自己睇啊可以。但係點樣砌埋一堆，我哋要咁諗啦。呢個就係個思考過程，得唔得？講多次，我要點啊？首先 mid string 我要求啲咩嘢？我要求佢嘅第幾個 character 開始攞，我就要 search 翻佢究竟第一個空格喺邊，加翻一就係我哋開始個位，啱唔啱？第二個空格喺邊個位置出現，我要知道，因為第二個空格個位置出現個位置咧，將你揀翻第一個空格出現嘅位置就啱啱好就係乜嘢啊？就係我哋個英文名個長度，啱唔啱？算啦，做實驗啦。你做乜啊？你哋好啦，睇住咯喎，你明唔明嗱？我簡單啲俾你睇下，簡單啲，好，我加多兩格先。呢個就係第一個位，呢個就係第二個位啊，得唔得？好啦，第一個空格位置點揾㗎？第一個空格位置可以點揾？等於乜嘢 ？Search， 我分拆咗嚟揾啊。第一個空格揾嘅位置，揾邊度？揾呢個人名，就係第六個位。呢個就係第一個空格出現嘅位置。好，睇下先。好，打翻闊啲先，唔好意思啊。見唔見到 ？Search 第一個空格嘅位置。見唔見到？係咪啊？喺 A2 揾翻第一個空格嘅位置。好啦，就6咯，係咪？好啦，我揾第二個空格位置點揾？記唔記得 ？search 完再 search 咯，係咪啊？即係點樣？都係 search 乜嘢？個空格嘅位置揾邊度？揾翻呢一格 ，OK？不過由第幾個位開始揾，就係第 search 嗰個位嘅第一個空格嗰個開始揾，都係 A2。
不過今次係點樣咧？生完括弧之後就加一。我呢度唔記得打生括弧添。Yes， 就係第12個位。放心，我拉翻佢俾你睇嘅。呢、個見唔見到？諗下先。首先第一件事，我要做嗱，佢係咪一個 search 上面包住另一個 search 啊？呢個 search 揾咩嘢？裡面呢個 search 揾第幾個位？揾第一個空格嘅位置，啱唔啱？但係點解要後面要加1啊？因為我想外面包住個 search 要揾乜嘢？就係第一個空格出現嘅位置之後，佢加一個位之後，先再揾第二個空格。明唔明講乜？咁佢一定 eliminate 咗第一個空格出現嘅機會率咯，啱唔啱？咁要咁樣，佢兩條方條嚟執行完之後，佢揾到係第二個空格出現嘅位咯，合唔合理？合唔合理？好合理。嚇？做唔到？簡直好心交。係咁樣啦。OK，冇錯，呢個 B 嘅。好，冷靜，唔使驚。今日唔會教數學嘅，放心。我今日而家教呢啲嘢唔係數學嚟㗎，呢啲只不過邏輯嚟嘅啫。喂，係咪先？得啦，有人搞掂咗啦，恭喜晒啊！係咪好興奮啊？你搞得掂嘅話，係咪啊？係好玩在呢樣嘢啊嘛。OK，得唔得先？呢個得唔得先？呢個好，呢個就係揾翻第二個位啦嘛，啱唔啱？好啦，揾英文名點揾？等於 mid-string， 啱唔啱？要揾邊個？嗰個叫做 A2嗰個格仔嘛，啱唔啱啊？我攞翻 A2嘅格仔嘛，啱唔啱？A2嘅格仔邊度開始攞？就係攞翻佢第一個空格出現嘅位置加翻1嗰個位，啱唔啱？佢空格後面嗰個位先係英文名嘅第一個位嘛。再攞翻咩嘢？個長度係幾多？就係邊個？呢個減呢個。喂，O 唔 OK 先？諗下係咪先？得唔得？嗱，呢個係一個思考練習嚟嘅，呢個係一個純粹思考練習嚟嘅啫。OK？O 唔 OK？好咯噃，睇多次。其實我要係攞中間嗰嚿嘢，我攞中間嗰嚿嘢嘅時候就攞咩嘢？好啦，我會話俾你聽，mid-string， 我係要求點樣由第幾個位置開始攞啊嘛？攞 E 呢個位，但係 E 呢個位點樣攞出嚟嘅咧？我哋首先要知道就係話，究竟呢個空格同呢個空格個位，我就要知道佢究竟攞幾多嘢㗎啦。我攞咗第一個空格之後，我就控制 mid-string 就褪一格，攞個大加 E， 所以就係呢個第一個空格出現個位置加翻1，就係我哋個大加 E 呢個位，啱唔啱？而點解要揾第二格咧？呢度揾第二個空格咧？因為知道攞第二個空格揾翻第一個空格呢個位置，我就啱啱好就係英文名個長度，亦即係我哋 mid-string 裏面話咗俾你聽邊度 start， 跟住攞幾長，明唔明我講乜？所以我哋用呢個方法嘅話咧，我就可以用個 mid-string 嚟去抄翻，就係話呢個叫 Efin 呢個名就係咁樣攞翻出嚟嘅啦，得唔得？好啦，當然啦，嚟到呢度時候，我想去做埋落去，咁點算啊？highlight 咗呢度之後，指住呢個仔 double K， 恭喜晒，搞掂咗，全部攞晒人名㗎啦。嘿，做乜事？呢度 highlight 咗呢度1，由 D2 去到F2， 得唔得 ？highlight 咗之後，指右下角位置 double K， 佢咪計晒俾你咯，係嘛？好啦，當然你話啦，David 啊，其實咧你教我咁寫咧，總好過咧我哋要點樣啊？
記住，如果你嘗試諗下，如果條 formula 本身我要成條由零開始打起，其實諗下喎，即係呢度嗰呢個 search function 同埋呢度嗰兩個 search function 就擺埋落去呢一度嘅咯喎，係咪啊？咁就好大鑊嘅咯喎，呢抽嘢係咪啊？係咪好惡睇啊？咁所以呢個故事又話俾你聽件咩嘢咧？就係有陣時有一啲比較複雜嘅運算，你可以拆嘅格仔咧收埋一邊先，到時候 call 翻個 column 嘅資料出嚟咪搞掂咯。For example，好似呢度咁樣，我第一個格仔空格嗰個位置，嗱攞第二個格仔空格個位置咧，其實呢個 formula 係需要嘅。咁我只不過將佢開另外兩個新 column 擺出嚟，咁咪方便 call 翻佢，咪容易啲去處理咯。係咪？但係條 formula 係咪靚仔啲啊？睇落去冇咁長啊嘛。但係第二樣嘢你話啦，阿 David 呢個表我做俾個老細睇嘅。你再戇居居咧整多兩個 column 叫 D 同 E column 俾我，我老細會問我呢兩個咩 column 嚟㗎？咁點算？簡單啦。所以點解好多時候咧呢兩個 column 會點樣啊 ？highlight 之後 right click 同佢講件咩事 ？high 咗佢，搞掂。明唔明白點解有啲 column 會 high 咗啊？就係好多時候咧，就係中間做運算嘅時候咧，你啲同事們就將佢點樣啊 high 咗佢，因為唔想影響到睇個人啊嘛。好啦，同一道理，你話啦 ，David 咁點樣 unhigh 佢啊？見唔見到呢度係 C 同 F 嘛？咁咧即係中間有嘢啦。我知中間呢個位置變成有少少粗粗地呢個位 ，right click 同佢講件咩事 ？unhigh 佢衰喎呢個，要逐下下 unhigh 喎，得唔得？咁當然啦，如果 highlight 咗之後咧 high 咗，咁你想快啲方法一嘢過 unhigh 咗佢咁點算咧？將呢兩個 column 一齊 highlight 咗，因為知道 C 同 F 之間一定有 column 喺度噶嘛。highlight 咗呢兩個之後 ，right click unhigh 一試就 unhigh 翻俾你，明唔明白？幾時會用呢個技巧啊？複雜嘅 formula 你拆散佢，跟住又唔想將嗰啲拆散計算過程影響到佢嘅話，我就會將佢點樣 high 咗個 formula，明唔明白？第二樣嘢睇嘢咯喎，其實揀翻你嘅 English name 呢一度先啦，得唔得 ？F2 呢個格仔睇翻喺上面 formula 呢個 tab， 見唔見到呢一度 formula auditing 嗰度？我除咗 eval formula 之外咧，仲有兩個嘢嘅喎，叫 trace dependent 同埋 trace precedent， 見唔見到？而家呢度我揀咗 Evin 呢個名呢個 formula 嘅話咧，我想睇下佢究竟係邊幾個老豆阿媽生佢出嚟嘅，咁點算？咁呢個就叫 trace precedent， 意思係話翻俾你聽，嗱呢個 Evin 咧就有呢一格 E、D 同埋 A 呢幾格嘢。計出嚟㗎啦，見唔見到？係咪有晒箭嘴去俾你啊？好啦，如果唔見啲箭嘴咁點做？咁呢個就係 remove arrow。譬如我調翻轉頭，如果想睇下，喂，而家呢個格仔一陣間會生個咩仔出嚟嘅咧 ？Trace dependence。咁你見到啦，哦，原來咧呢個咁嘅計咗出嚟答案咧係會影響到呢一個咁嘅答案嘅，明唔明我講乜？收唔收到？就咁樣咯，呢個叫 trace dependence。我啲教你呢樣嘢咧，有陣時你要跟人哋一啲 Excel spreadsheet 咧，人哋好多 formula 已經整好晒喺度噶啦嘛。有陣時你可能會戇居居咧，又唔知 somehow 又 delete 咗人哋某個格仔裏面資料，你又唔知道會引起軒然大波。因為點解啊？因為其實 Excel 裏面格仔咧好多時候係瓜爛騰騰瓜係咁計好多數噶嘛，啱唔啱？咁所以如果你 delete 每一個格仔之前，你最好就做一個 checking， 就係睇下佢有冇 dependent。即係有冇人要點啊？因佢要依靠佢嘅。如果有人係依靠佢而係殺鬼咗佢嘅話咧，咁嗰啲就變成孤兒寡婦噶啦。你明唔明講乜？就好慘噶啦。跟住唔知計一大堆嘢出嚟，唔知乜鬼嚟嗰啲係。OK， 如果佢彈個 error message 出嚟講由自可喎，最恐怖係乜嘢啊？佢係點啊？計錯數你唔知啊？咁你成張 spreadsheet 就錯晒噶啦。明唔明我講乜？所以點解我 delete 嘢之前唔該要撳一撳呢個掣，叫咩啊 ？Trace dependent。OK。呢個 trace dependent， 睇下有冇人 depend on 佢，有冇格仔 depends on 佢個計算，得唔得？收到未？緊要嘅呢嚿嘢係咪好易咧 ？OK， 好，繼續咯喎。跟住話啦，我 David 係咁複雜嘅點解？冇錯，呢個純粹係一啲咧比較刁鑽嘅一啲思考練習嚟嘅啫，得唔得？即係練習下就話點樣去處理呢一類型嘅嘢，如果用 formula 點砌得唔得？
但係當然啦，日常生活裏面我會點做嘅咧？OK， 日常生活裏面我會點做嘅咧？係好簡單嘅啫，個方法就係咁樣嘅。其實咧，我首先喺度 A 嘅 column 得唔得 ？insert 佢 insert 多㗎 insert 先sorry 撳錯掣 ，Ctrl Z 恢復原狀先啊 ，Ctrl Z 得唔得？我應該揀邊個咧？揀呢個 B column 先得唔得 ？Right click insert 得唔得？好，再揀多個 right click insert right click insert 睇先，1、2、3、4、5個 right click insert。好啦，我想要幾多格咧？唔該，我要總共呢個中間要加幾多格落去咧？加個5個空格喺度俾我，得唔得？即係咁樣啦。B、C、D、E、F 加5個吉嘅 column 俾我，得唔得？加5個吉嘅 column 俾我。為一間唔會影響到我啲結果咧 ，highlight 咗咧 A 個 column 先 ，Ctrl C double copy 得唔得？好，得唔得先？呢度 click A 呢個位置，成個 column highlight 咗 ，Ctrl C double copy 揀翻揀翻成個 B column，Ctrl V 貼佢過去，得唔得？收唔收到？好啦，我只不過就係 duplicate 多個 column 咁解嘅啫。喂，收唔收到？因為咧頭先我哋後面咧已經做咗咁多 calculation 啦，我唔想搞亂佢啊，所以我特登 duplicate 多個 column。好啦，同你講先。實際上，如果我真係要做個分類嘅時候，我會點玩嘅咧？即係分名啊，得唔得？好啦，唔用 formula，咁你可以用個最快嘅方法，一次過就可以將佢分晒佢嘅。咁點做咧？好啦，我縮翻細先。我咧就將下邊由 B2去到 B31呢個位 highlight 咗佢先，得唔得 ？B2去 B31 highlight 咗佢先。知唔知點樣 highlight 啊？有兩個方法，有一個方法揀咗呢個叫 B2 呢個格仔先，得唔得？跟住撳住 Shift Control 撳實佢，撳一下向下箭嘴，放 Control 放 Shift。呢個唔使我教係嘛？點解咧 ？Shift 代表咩意思 ？Shift 就代表 highlight。OK， 由而家呢個位置開始 highlight。撳上下左右箭嘴就代表點樣啊？上下左右咁移動個 active cell 啊嘛。但係如果撳 Control 向下箭嘴代表咩意思？一去就去到我哋 column 最底位置。明唔明講乜？同一道理，如果撳住 Ctrl 掣撳向上箭嘴就去到嗰個 column 最頂位；撳住 Ctrl 掣撳左，或者撳住 Ctrl 掣向右，佢就去到個 table 最左手邊同埋最右手邊。明唔明我講乜？所以就係咁嘅 combination 咧，就可以好方便你 highlight 㗎啦。Shift Ctrl 上下左右箭嘴，係咪啊？一夜過就可以揀到㗎啦。好啦 ，highlight 完之後，該點做？睇嘢咯喎！原來咧喺我哋上面呢一度有叫 data 嘅呢一個咁樣嘅位置，得唔得？有叫 data 呢個咁嘅位置。OK， 咁喺呢個位置裏邊咧，見唔見有個選擇嘅名就叫 Text to Column？ 見唔見到 Text to Column？ 上面頂端呢個位呢度有個叫做 Text to Column， 見唔見到？咁我點做咧？撳一撳呢個掣 Text to Column， 跟住咧佢就會彈咗個 dialog box 俾我哋㗎啦。搞邊科？去呢度。好啦，彈咗個 dialog box 俾我哋。好啦，呢個 dialog box 係點樣嘅咧？佢問我哋幾個問題。第一就係話啦，而家係打算咧將而家呢個 column 裏面資料咧，將佢點樣啊？將佢變成一個個 column。你想點分法先？見唔見佢兩個選擇？一個叫 fixed width， 一個叫 delimited。delimited 就係話用咩符嚟分開佢。fixed width 係咩意思 ？fixed width 嘅意思就係話我哋係咪控制翻就係每個格仔有幾長嚟控制佢？明唔明講乜？咁我哋就唔係用 fixed width， 我好明顯地要用一個叫做咩咧？就叫 delimited， 用個某個符號。我依家會打算個空格嚟分開佢，得唔得？咁你就係 finished， 唔係 next， 唔係 finish， 黐線 next。嚟到呢度嘅時候，原來咧佢 by default 用咩去分嘅咧？用個 tab 嚟去分佢嘅。但係頭先講過啦，我要識咗個 tab， 我用咩嚟去分？用個 space。Once 咁樣 space， 你已經見到啦，佢識得揾1、2、3、4分到4個 column 已經。死未？其實嚟到呢一刻鐘咧，你知道想撳乜㗎啦，唔需要再撳 next 啦，撳 finish 啦。去到呢一刻鐘佢就問你啦，喂，如果你咁樣打散佢咧，
跟住呢個 column 後面嘅 column 咧就俾人 replace 過，有冇問題？梗係冇問題啦，點解啊？我預咗頭先，我預咗吉格喺度啦嘛，所以咁 OK 晒，搞掂，咪齊晒咯，見唔見到？啱唔啱啊？所以明唔明白點解我會咁做法嘅咧？就係咁解啦。1、2、3，拆散晒咯，得唔得？嚇？冇錯，個 comma 喺後邊咁點算？你咪先用翻 formula 搞掂佢咯。你明唔明咁啊？嗱，記住你話今日好襟時咯，襟時得個你逐個格，你要用個 formula 解決佢。如果去到呢啲位用大嘅 formula 拆晒咗之後，剩翻啲 minor 嘅，你咪用翻 formula 解決佢咯。明唔明我講乜？我咪揾翻個 comma 個位，淨係唔要佢。心口講乜？試啊！你而家試啊！你明我講乜？喂，你明我講乜？嗱，首先第一件事，頭先我教你嗰啲，一開波教你嗰啲咧係好壯觀嘅嘢嚟嘅，係好複雜嘅。但係而家去到咁 minor 嘅嘢，你咪要我試係嘛？點試？你諗咗先。嗱，好簡單。有同事話點樣可以將呢個 comma eliminate 咗佢？咁點算？好簡單㗎咋。喂 K， 呢個加到 column 先。我加到 column 先。點樣可以好壯觀地就係唔要個 comma？好簡單，你諗下先。嗱，呢啲嘢同計數一樣㗎。你唔去，你要做一次咧，你就永世記得㗎啦。好簡單㗎咋。頭先咧，我唔係淨係嗱，我教你用 search 啦，係嘛？但係教用 search 之餘咧，其實咧，我仲有個叫咩㗎？喂，仲有個叫乜嘢啊？唔使乜 find。諗清楚嚟，同事。其實咧，我哋嗰個姓氏，我哋加咗幾多格啊？加多個 comma 啫嘛，啱唔啱？係唔係？跟住再拎減。冇錯，醒目，明唔明講乜？嗱，同事們，頭先又陷入咗一個思考嘅盲點啊！我認真講㗎，頭先因為由頭到尾咧，你哋係用咗乜嘢啊？我一路講係講 search、find， 係咪啊？揾佢啊嘛。但係我諗過就話，其實我使唔使揾 search 揾 find 先？唔使啊，因為點解啊？因為而家個姓氏加個 comma 咧，就 exactly 係呢一抽字串嘅乜嘢長度。我揾翻而家抽字串有幾長，減翻1。我跟住就用 left 就同佢講就係 left 呢個 length 減翻1，咪 exactly 就係個姓氏咯。係咪解決咗問題啦？已經，你諗下係咪先？嗱，其實咧我哋聽寫 program 就係咁樣噶啦。好多時我哋會跌咗入個咩思考嘅盲點。如果用咗 A 嘅方法，頭先用嗰個方法寫唔係唔得，不過煩咗啲咯。但係如果用咗我個方法諗嘅話咧，你咪簡單好多，得唔得 ？Let 呢嚿嘢話翻俾你聽件咩事啊？有幾長係 length 呢嚿嘢嘅長度減翻1 3括CJ 度搞掂，咁你咪簡單好多咯，打少好多字添，係咪啊？其實老實啦 ，formula 咧，如果你愛做 data massage 咧，就用頭先嗰啲大型嘅功能解決完之後咧，整翻堆嘢覺得唔順眼嘅話咧，你用啲 formula 好似頭先咁樣去慢慢收減減搞佢咯。得唔得？喂，聽住啊！頭先咧，你唔係學呢幾個 formula， 頭先學呢幾個 formula 之餘，你學下我個諗嘢嘅模式。有個咁嘅問題發生嘅時候，點樣分拆個問題？點樣去將佢點樣啊？會唔會有啲方法會簡單啲，你去解決佢咧？就係咁樣，要諗呢啲嘢，好唔 OK 啊？掂唔掂？掂唔掂？Good。你知唔知道而家小學生係玩咩㗎？原來咧，因為我侄仔咧今日又去叩門啊，陰公，唉慘！咁咧我睇咗幾間小學，其中一啲小學好誇張嘅。原來咧小學1年班咧就會砌機械人，跟住小學4年班就會寫 app，係啊，
係好簡單嘅咋。你話砌咩機械人啊？用 LEGO 砌機械人，跟住喺個 iPad 上面寫個 program 俾個機械人去控制佢咯。小一啊，係啊。咩啊？係啊，要俾錢學㗎，係啊，因為就係買嗰套 LEGO 咧，即係簡簡單單咧，都要成接近3000蚊嘅嗰套嘢，係啊。好，得唔得先 ？O 唔 OK？得唔得？係啊，今時今日如果我哋唔識寫 program 咧，基本上連小學生不如嘅陰公。好，繼續。好，掂未？掂未？掂未 ？OK。好，得啦嘛呢個係咪啊？嗱，明白啦嘛。嗱呢啲其實就係我哋平時做 data massage 啊，點樣去拆啲字出嚟就係咁玩㗎啦。O 唔 OK？好，繼續。唔該，隔離咪佢 exercise 01。好，睇個 exercise 01呢嚿嘢啦。係呢嚿好簡單嘅啫，呢嚿。哇乜嘢？好，好簡單嘅啫呢嚿嘢。好，睇下咯喎，呢嚿嘢點簡單法咧？呢個表其實我都打算搞啲 formula 啫，同埋一啲基本嘅 concept，得唔得？好啦，我好快咁完成咗佢啊！呢一個係一個 item list 嚟嘅，好明顯係一個，得唔得？話翻晒俾你聽，有呢個 teaspoon 啊、timer 啊、clove 啊、spaghetti spoon 啊、fork 啊、pan 啊等等嘅東西喺晒度，有晒個 costing 啦、retail price 等等嘅嘢喺度，得唔得？好啦，唔該。最簡單，計個 profit 點計？好簡單，將個retail price 減翻 cost 咁咪係咯，得唔得？好啦，唔該。但係減嘅時候咧，教你一個方法先。我哋咪我喺度講我先。好啦，平時你會點計啊？計個 profit 你會點計？等於我用翻個最簡單方法計先。Retail price 減翻 costing，enter， 跟住點做？指翻個格仔 ，double click 落去，搞掂。係咪咁計？係咪啊？嗱，首先有件事，呢個係大家識㗎啦，呢個方法係咪已知嘅方法嚟㗎嘛？好啦，但是咧，原來咧喺我哋 Excel 世界咧，其實喂，我冇 case 先呢個，我冇 case 先，係冇簡單啊呢個。好啦，但喺 Excel 世界裏邊嚟講咧，原來我哋今時今日玩咩啊 ？Big data 啊嘛，成日講大數據啊嘛。你知唔知玩大數據嘅時候咧，我哋就好中意咧，就會提到一嚿嘢出嚟㗎啦。嗰嚿嘢個名係叫咩東西咧？我哋就叫做 matrix 嚇，係啊，22世紀殺人網絡啊！有冇聽過呢個 terms 啊 ？matrix 得唔得？22世紀殺人網絡得唔得？好啦，首先你話啦，乜嘢嚟㗎？嗱，原來咁樣㗎，因為咧，原來我喺數學裏邊咧，我會有一套數學係專係俾電腦用嘅。就係點樣咧？就係話我哋如果喺電腦裏邊咧，我哋就係1+1等於2。我哋覺得咁樣去計個加法咧，實在太過大材小用啦。我就叫部電腦就咪一次過就計一個1+等於2。我一次過要佢點啊？一次過計咩咧？要計10萬個1+1等於2。明唔明我講乜？係一堆數加另外一堆數等於另外一堆數，係一堆堆咁處理。而呢一種一堆堆數去處理嘅方法，我就叫做咩咧 ？Matrix 嘅運算，簡單啲嚟講，得唔得？但係喺電腦世界裏面，點解我哋要打機？我哋啲電腦嗰啲 graphic 會咁靚啊？就係因為佢裏面計數係點樣㗎？係一堆數同一堆數計數，跟住出另外一堆數，咁咪計得快咯。好啦，而家同你講先，原來咧喺 Excel 裏邊咧，我哋都會引入呢個 concept 嘅可以，就係 Matrix 嘅 concept。好啦，問翻問題先。其實有冇發現一個問題嘅？其實平時咧，你 highlight 咗呢個叫做 E5 去 E10嘅時候咧，你覺唔覺得有啲奇怪㗎？點解我明明 highlight 咗 E5 去 E10，但係點解 E5 一定係淺色啲嘅喎？喂，明唔明我講乜啊？你點解唔問呢個問題嘅？你平時用 Excel 唔覺得奇怪嘅咩？我明明由 E5 highlight E10，但係點解 E5 係會淺色啲嘅？係咪啊？喂，明唔明我講乜嘢啊？點解佢會淺色啲㗎？即係有原因嘅啦，要唔係全部黑色嘅啦，啱唔啱啊？好，睇嘢點解？原來呢個嘢就係保留我嚟去做 matrix 嘅運算嘅。OK， 即係點咧？睇嘢 highlight 咗度之後 ，E5 去 E10 我 highlight 咗，睇我打咩咯？等於我 highlight 咗 D5 去 D10，減翻 C5 去到 C10，得唔得？
O 唔 OK 先？好，等等啊！我見到有同事攞個輔助鏡出嚟啦，我放翻大啲先。你有冇咁嚴重啊？等於呢個減呢個，見唔見到我咪一堆減一堆啊？好啦，你唔好撳 Enter 住，唔係撳 Enter 㗎，係撳得咪先？係咪啊？Control Shift Enter。Control Shift Enter。好，冇錯，等於一堆數減一堆數。OK，Control Shift Enter 得唔得？好啦，首先第一件事，乜嚟嘅呢啲？首先你留意一樣嘢，上面你揀翻條 formula 嘅時候，有冇見到啲好神怪嘅嘢？呢條 formula 咧，呢一度 formula 喺度噶嘛？條 formula 喺度噶嘛？睇翻呢度會寫住乜嘢？見唔見一個大括弧括實佢㗎？見唔見到？但係因為咧好多時候你留意下，尤其是如果人哋啲客俾你或者 supply 俾你嗰啲 formula 咧，如果見到啲咁嘅嘢嘅話咧，你就知道佢要引用咗乜嘢？Matrix 嘅運算就係一堆數減一堆數。佢首先點樣咧？將你擺答案嘅位置 highlight 咗，就喺裏面就打 formula，等於一堆數減一堆數，跟住撳 Control Shift Enter 就係咁計出嚟㗎啦。喂，收唔收到咁啊？快好多㗎，咁以後嘅嘢 ，OK， 成堆嚟㗎啲嘢會。好啦，咁先，嗱，引入咗呢個 concept 先啊。好啦，但係實際用途係點樣嘅咧？好，睇嘢啦喎。實際用途仲有喎。好，嗱，首先唔該。但係呢個有一個唔好嘅地方，一堆數減一堆數。但係呢一堆數咧，呢個位置揀其中一格仔撳 delete 掣嘅話，佢就唔俾你 delete 嘅。點解咧？因為佢點啊？一齊出世一點樣啊？就係10上10落㗎啦，就係荷蘭嘅全能足球嚟㗎。OK， 即係要佢一個死嘅話唔得嘅，要成堆一齊死。highlight 佢 delete 佢係死得㗎啦。好啦，聽住，冷靜，我有原因嘅啫，教呢樣嘢。好啦，係唔使畫住，好冷靜。好啦，首先嚟到呢度嘅時候咧，你係第一個 concept 先，就係其實咧，如果一堆數同一堆數嘅話咧，我其實有個做法㗎，可以。我點做法咧？呢個叫 costing 喺呢度。我可以咧，如果呢度啲堆數係大堆嘅話咧，我可以咁做嘅喎。highlight 咗啲堆數，呢個如果而家佢叫做咩啊？C5去 C10啊嘛，係咪啊？好啦，我 highlight 咗呢度之後咧，我就同件咩事咧？留意 highlight 咗之後，左上角，我喺翻左上角呢個位 highlight 咗呢度之後 ，C5 至 C10，highlight 之後喺左上角呢個位 KK， 我同你講呢叫咩東西咧？就叫做 CELL，COSTING，Cell costing。打完之後撳 Enter 掣，咁以後呢一個 C5 去 C10 呢個位，我就改咗個名咧，就叫 Cell costing。喂，O 唔 OK 先？係咪先？好啦，因為佢係啲 cell 嚟㗎嘛，呢啲我咪前面用個細階就叫 cell，佢屬於呢個裏邊叫 costing 呢嚿嘢叫做得唔得？好啦，同一道理嚟到呢度，簡簡單單 highlight 咗呢幾嚿嘢。OK，retail price 第一格去到呢一度 highlight 咗佢，又去到左上角位置，因為佢係 cell 嚟㗎嘛。你細階大 CELL cell 就打咩咧 ？RETAIL cell retail， 我撳 Enter， 咁咧就可以將呢一度呢個咧就叫咩啊 ？cell retail。而我哋 C 呢個 column 嗰個叫咩啊？叫 cell costing， 得唔得？有咩好處啊？平時同講 A1 試到 A10 減翻 B5 減去到C11咁先講咯，好嘛？咩嚟㗎裏面啲嘢？唔知。但係如果你令到我哋啲 formula 打出嚟 meaningful 啲，或者係打落去人性化啲、容易人哋去 trace 嘅話咧，你就應該將唔同嘅位將佢點樣啊 mark 咗唔同有人性化嘅名，好似而家我個名。先再打 formula， 咁就好玩啦，明唔明我講乜？好啦，留意下咯喎，有咩特別啊？睇嘢嚟到呢度 highlight 呢個位置得唔得？都係 profit 個位，打咩啊？等於睇住咯喎，
我要打兩個 cell 得唔得啊？記住，如果點解你話啦，David 頭先改名使唔使一定要打 cell 開始嘅咧？唔需要，你自己用乜嘢開始都冇問題。改個名叫 Hello Kitty D.A. Daniel 都冇所謂。但問題係 David 咧就個慣常做法係點樣嘅咧？第一，啲名一定唔會有空格，因為佢唔俾你有空格嘅。第二樣嘢係點樣咧？我頭嗰個英文字母，頭嗰幾個英文字母就代表佢咩嘢種類，明唔明講乜？譬如而家度計數嘅話，佢係啲 cell 嘅話咧，留意下咯喎，喺度打 C-E-L-L， 留意下有咩特別？原來咧，阿 David 點解我改名一定用個 type， 用佢屬於咩類型嘅嘢嚟去命名先咧？就因為我方便我打咗 cell 出嚟之後咧，恭喜晒，下面啲名你唔使記㗎，佢可以被揀翻啊嘛，啱唔啱？我咪揀翻 costing 定係呢個叫 retail 啊？好，我揀 retail 先，撳上下鍵再揀翻去 retail， 撳咩掣 ？Tab 掣，跟住點做？揀翻 cell costing 撳 Tab 掣 ，Control Shift Enter 得唔得？跟住撳 Control Shift Enter。好啦，佢偉大地方係乜嘢？第一，我哋如果將嗰啲格仔改晒個靚名，有清楚楚嘅名，我以後就叫佢 Cell Retail， 以後叫嗰就叫 Cell Costing。我打 formula， 一望條 formula 就知你想計乜，係咪正好多啊？你感覺正，但係如果我第三者睇你個 Excel form 嘅時候，我就唔知你呢個 retail 喺邊度。好，真係喎，我真係好大鑊喎，係咪啊？你講得啱，呢個係一個 point 啊。但係咧呢個 point 咧，你可以咁樣嘅。如果個第三者咧醒目嘅話咧，睇住頭先我講乜嘢啊？喺 formulas 嗰度，我哋可以叫咩啊 ？Chase Descendant， 佢咪知道係呢啲嘢咯？有晒顏色㗎，呢格同呢格搞埋就係呢格。咁仲唔知？試過你用下低嗰啲都係指數上。嚇？就算你揀下低嗰個啊，係啊，你揀22.8都係指數上高第五個 row。咁樣啊嘛，成扎嚟啊嘛，佢係，因為成扎計啊嘛，啱啊。好啦，但係問題你話，咁第二個佢睇唔睇得明咧？嗱，好老實講一句，佢要識呢個嘢嘅，都係要。但問題個 point 就係話，你以後你自己跟翻係咪容易啲咧都？記住，因為我哋一定要人性化管理，有啲嘢要得唔得？所以呢個就好處就係好似就係人性化管理嘅啫。記唔記得我講乜？掂唔掂先？好啦，跟住就話啦，阿 David 啊，咁如果我點樣去剷走晒啲名啊？後尾點樣啊？我計好晒之後，好人性化對咗自己 ，OK？ 但係落河頭先有同事話齋，我驚間 send 咗俾個send 俾個 customer， 佢唔明我講乜喎，咁點算？你可以移走啲名噶嘛？好啦，你話啦，咁到時候移走啲名會有咩後果嘅咧？唔緊要，睇下先。有一個見到叫 formulas， 上面係咪 formulas？ 喺 formulas 呢一度咧，見唔見一個叫 define name， 同埋一個叫 name manager， 見唔見到呢度？係咪？撳個 name manager， 當你撳個 name manager 嘅時候咧，呢度見到啲咩東西喺度？佢咪彈咗個 box 俾你。喺個 box 裏邊咧有 sell costing、sell retail， 見唔見到啲咁嘅嘢喺度啊？咁呢兩個咪頭先啱啱改嘅名咯。如果你話啦，阿 David， 我想好肯定呢兩嚿嘢我唔要啦，咁點算？揀翻佢 sell costing 就撳咩掣？delete， 跟住佢問你係咪 delete 咗名啊 ？OK， 佢就蒙主重召㗎啦。同到你 sell retail， 撳 delete， 撳 OK， 佢就會點樣啊？蒙主重召㗎啦，得唔得 ？OK， 好啦，問題嚟啦。阿 David 其實啲名咧有邊兩隻嘅咧？最主要講得兩隻嘅啫。一種就係話咧 highlight 咗某個範圍，你俾個名俾佢，好似頭先咁樣，我俾個名俾佢。另外一種就係幫啲咩起名咧？就係幫啲 table 起名。譬如我哋咪會有個功能叫做咩咧？就將一大紮 data 咧將佢變晒做 table 嘅，得唔得？一陣間會教翻你點做。但係問題嗰啲 table 整咗個名之後咧，喺 name manager 嗰度咧係 delete 唔到㗎，得唔得？係得呢啲叫 name tag， 即係頭先咁樣啦。我求其 highlight 範圍改翻名俾佢啲咧，就可以喺 name manager 嗰度話改話 delete 就話 delete， 明唔明我講乜？好啦，問題嚟啦，咪住先 ，David 頭先打條 formula 好似靠個咩 sell cost 咪 sell retail 減 sell costing 嘅喎。咁嗰條 formula 點啊？你殺咗佢個名，聽住，你殺咗佢個名啫，即係叫除名啫。除名唔代表嗰個人死咗噶嘛。close 咗之後，
咦，真係死咗！OK， 呢個真係死咗啊！呢個 OK， 係啊，呢個真係死咗啊！呢個啊，真係大鑊啊！呢個得唔得？好，跟住話咁點算啊？冇辦法㗎啦，咁樣咁要點樣啊？highlight咗呢度 OK， 跟住點樣咧？離翻呢個位置，等於，所以我都係覺得係咩咧？始終我都係覺得改名啦，改靚靚仔仔咪好咯。好，好呢個位置揀翻呢個位 ，OK，Ctrl Shift Enter 就係咁啦，得唔得？好就係咁，得唔得？所以我仍然都覺得咧改名正啲嘅都係，得唔得？好，繼續。喂 ，David 啊，咁我叫 net profit 咁點計？如果用翻我哋嗰啲叫乜鬼啊？用翻我哋嗰啲用 matrix 嘅計法點計 ？highlight 咗呢一度點做？等於咩東西？呢大紮嘢答案啊嘛，乘翻幾多 ？sales volume 得唔得？喂 ，O 唔 OK？ 揀翻個位置 highlight 咗先，等於呢個東西乘翻 sales volume。佢就會咁樣 Apple 咪咁，佢會每行咁樣乘嘅啦。Ctrl Shift Enter 就咁樣，得唔得 ？O 唔 OK 先？得唔得？好啦 ，O 唔 OK 啊？呢個得嗬？好啦。如果佢問你啦，喂，我哋而家要係點樣啊？要揾翻個 profit rate， 我個 profit 係幾多啊？得唔得？個 profit 幾多啊？好啦，好簡單嘅啫，就等於咩東西？等於呢個 profit 除翻個 costing， 得唔得 ？Ctrl Shift 揦嘢，唔記得 highlight。呢個等於呢個叫做咩啊 ？profit 除翻個 costing 得唔得 ？Ctrl Shift Enter 搞掂150%，見唔見到啊？嗱呢個話啦，阿 David 咁細個表有咩用啫？冇錯，咁細表真係冇用㗎。但係如果你個表係點樣啊？幾萬、幾萬、幾十萬、幾十萬咁計嘅話咧，又唔同講法㗎。用咗個 concept 去計，得唔得？好啦 ，O 唔 OK 先呢個 ？OK 嘛？好，留意喺呢一度 ranking 啦，排第幾？好啦，我點樣知道佢係排第幾嘅咧 ？OK，for example，我就想用佢個咩咧？用佢個 net profit 咧嚟睇下佢係排第幾。OK，咁我要點做？咁我就用翻個叫 ranking 嘅函數式嚟去計嘢嘅咯喎，得唔得？好啦，留意喺呢度。等於，sorry， 嗱留意喺度咯喎，嘿，去翻頭先 I5， 嗱呢個咧就唔會用 matrix 嘅方法計嘅我，你嘗試下想介紹一樣嘢俾你聽，等於 RANK， 好啦，出事啦開始，見唔見到？我打 RANK 嘅時候咧，我放翻大少少俾你睇呢一度。見面喺度 rank dot avg rank dot eq rank 見唔見到？好啦，你有冇留意到咧？點解個 rank 嗰度咧前面有個 exclamation mark 喺度嘅？點解？見唔見到？冇錯啦，佢就嚟玩完啦，即係呢個函數式係舊版本嘢嚟㗎，得唔得？咁即係咩意思嘅咧？就係話啦，佢係勸喻我哋就係話啦，唔該呢個 rank 咧點樣啊 ？This function is available for compatibility with Excel 2007 and earlier. We return the rank of number in a list, OK, of numbers, its size relative to other values in the list, OK， 就咁解喎。咁你話啦，呢個舊嘢嚟嘅喎，咁點算啊？留意下上面，上面有另外一啲好嘢喎。原來有兩個 return the rank of number of a list of number its size relatively to other numbers in the list. Okay, if more than one value has the same rank,
the average rank is returned。嗱，見唔見到咧？有兩嚿嘢幫我揀嘅喺度。由 rank 到 average 就點樣咧？就話如果兩個數計出嚟嘅時候，如果 ranking 可能兩個都係點樣，有兩個人第二嘅話咧，佢會點樣咧？佢就會變成係1.5個 ranking， 明唔明我講乜？但係如果嗰個叫 EQ 嘅就會點樣啊？兩個第二，明唔明我講乜？兩個第三，明唔明我講乜？呢個就叫 rank EQ，rank dot EQ。嗱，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我睇下你需要啲咩嘢啦。如果係咁嘅話，簡單啦，我用翻邊個 rank dot EQ 啦，合理啲啊，大佬。喂，唔好意思啊，輕機啊。明唔明白？嗱，所以而家日後咧，而家用2016嘅時候咧，有啲問題發生嘅時候咧，記住見佢係感嘆號嘅 formula 咧，盡量將佢改翻用新嗰啲，得唔得？學個新嘢 rank dot EQ 話翻俾你聽件咩事？排邊個啊？排呢個 net profit， 嘿，排個 net profit，comma 同邊班人比較啊？同翻呢一班人比較 ，OK？ 呢個叫 G5 去到 G10， 得唔得？但係記住喎，仲有個問題發生嘅喎，因為 G5 你逐個近 ，OK？ 一陣間我將人 drop 拉落去嘅時候咧，呢個 G5 你 G6、G7、G8、G9 冇問題。但係落嚟呢個 G5 去到 G10呢一個咧，佢係咩嚟㗎？係同邊一班人比較啊嘛？但係比較嗰班人係唔會變㗎嘛，係嘛？所以 G5 冇好 G10 之後咧，唔該撳 F4。撳到佢變成咩咧？就係 $G5 好 $G10。呢個代表咩意思？記住加$意思即係鎖死咗佢個數字部分或者係英文字母部分 ，OK， 令到佢唔會變，得唔得？咁而家就最主要鎖死咩咧？就鎖死佢嗰個數字部分。原因咧，陣間我哋會將條 formula 就向上向下拉。咁佢變嘅話咧，係個數字部分會變嘅。咁我就要將而家呢個 range 嘅範圍咧，$5好 $10 就鎖死佢，令到佢數字部分不變。OK， 所以一陣間就算出現咩情況都好，佢都係會點樣啊？每一項拉落去之後都係 G5 去 G10、G5 去 G10、G5 至 G10， 而前面呢個就變成咩啊 ？G5、G6、G7、G8、G9，如是者，得唔得？最尾佢有個叫 order 嘅，就係睇係 by ascending order 定係ascending order 定 descending order。咁呢個唔打嘅話咧，佢自動就變成 descending order， 得唔得？即係由大至細排列，最高分嗰個或者最多錢嗰個就將為第一。最少錢嗰個就變成最尾，明唔明講乜？三括弧 enter。咁如果要 descending，我應該用邊個？後邊打咩字？醒目 comma 佢會提你嘅，佢打 descending 定係 ascending， 得唔得？我話翻俾你聽咯 ，descending 咯 ，OK？ 點啲？佢提你嘅而家好正嘅，得唔得？好，揀一個之後 double click， sorry 唔 double click 喺呢度，因為佢個表太個樣太衰啦。好啦，我會點做咧 ？Control C copy 咗佢 ，Shift Control 向下箭嘴死咗唔得。嘿 ，Control 先。好 ，Control C， 唉冇辦法啦。唔 Control C 啦，都係算啦。好，撳翻 Escape 掣先。嚟到呢度 ，Drag and Drop 拉落去 ，Yes， 拉到呢個位放手，搞掂 ，rank 好晒，明唔明白？好易嘅啫，明白嗎？OK， 得唔得？好，有冇問題？係冇簡單咧。好啦，係咁就太好啦。好，嚟到呢度，開始睇翻啲咧，我哋再做啲嘢啦。頭先啲譬如頭先你做嗰啲嘢咧，嗱其實頭先我只不過最主要就想 highlight 翻就係呢啲，有啲嘢有啲方面要 lock 格仔嘅，得唔得？好啦，好呢啲嘢，跟住我純粹話，咦，我可唔可以俾啲intelligent 俾佢嘅咧？
有陣時咧，我會覺得咧電腦咧好似好聰明咁樣噶嘛，得唔得？咁事實上真嘅，電腦而家今時今日聰明過人嘅，得唔得？好啦，咁我點樣令到部電腦係有好似好聰明，即係有啲唔同嘅情況底下識做唔同嘅選擇咧，得唔得？嗱，首先第一件事啊，而家咧我會講一個叫 if 嘅 formula， 但係唔好以為呢啲就叫人工智能啊。OK， 人工智能唔係啲咁 cheap 嘅嘢嚟㗎。OK， 就算咧今時今日咧最出名咧嗰部叫咩 AlphaGo 咧，嗰啲都唔係人工智能嚟㗎。人工智能叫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叫 AI。而家 AlphaGo 嗰部嘢叫咩？叫 machine learning 或者叫 deep learning， 嗰啲都係未係叫人工智能㗎。我話俾你聽。好啦 ，anyway 嚟到呢度睇嘢咯喎。佢話啦，如果我係嗰張單個 net profit 係大過等於2萬蚊嘅話咧，我係叫 VIP 單。如果唔係嘅話就叫 normal。喂，收唔收到我講乜 ？OK， 我做 classification。記住，原來喺電腦世界裏嚟講，我做 classification 係十分緊要的。OK， 點樣做 classification 呢？呢一度好喺度後面係咪有一頁紙叫 if？ 去翻呢一頁紙先，有叫 if 嘅東西先。原來呢一度咧係將會講一樣嘢，就叫 if 嘅 formula。好啦，呢 if 嘅 formula 係點嘅咧？留意喺度就話啦，如果咧有個分數落去，如果佢嘅分數係大過等於50分嘅話，就叫 pass； 如果細過50分就叫做 fail， 得唔得？大過等於50分就叫 pass， 細過50分就叫 fail。好啦，問題嚟啦 ，David， 咁而家係想點？而家好明顯入咗70分落去，咁我就問啦，喂，究竟咧70分係合格定唔合格咧？好啦，留意喺度。下面呢一度咧，我有個 formula 話翻俾你聽。原來咧 if 嘅 statement 咧其實係咁樣嘅，就話意思就係話，如果有個 criteria 喺度，跟住後面有個叫 argument one 同埋 argument two。OK， 一個 argument， 二個 argument， 就話如果個 criteria 計算出嚟嘅結果係 true 嘅話咧，那麼就執行 argument one； 如果計算出嚟個結果係 false 嘅話咧，那麼便執行 argument two， 得唔得？咩執行個結果？咩 criteria true or false 啊？留意喺度咯喎，唔該喺度 F 嘅位置打啲嘢入去，打等於1等於1，係你覺得好似好神怪？點解打等於1等於1？有意思㗎，出咩俾你 ？True。如果打等於1大過2，就係 false。乜嚟嘅呢？跟住話啦，阿 David 咪住先，我解決呢個問題。等於1等於1呢個好明顯有問題啦！呢句嘢我唔知噏乜。嗱，首先第一件事，點解你覺得佢唔知噏乜？因為你唔知 Excel 噏緊乜咯。原來 Excel 啲 formula 咧，等於係代表咩先知？原來第一個等於係代表就係話俾部電腦聽，我將會打條 formula 落去。即係話而家呢度你見到呢一個第一個等於，其實代表就係我將會打條 formula 落去。但係跟住落嚟喺我哋條 formula 裡面嘅等於係代表咩意思咧？就係比較下1係唔係等於1，係嘅話就 true， 唔係嘅話就係 false。明唔明我講乜？所以原來第一個等於就話聽我會打 formula， 第二個等於係代表乜嘢啊？比較呢兩嚿嘢係唔係等於 get 唔 get 到我講乜？如果有同學咧有學過寫 programming 咧，你知一種叫 C 嘅 language 或者一種叫 Java language 咧，等於就代表係咩咧？就代表 assign 落去咁解。如果比較等於就等於咁樣打嘅。OK， 要 differentiate 翻咯。但係 Excel 就唔係咁咯。好啦，咁即係見到啲咩事咧？就係話啦，到時候原來 criteria 呢度就將會計翻答案究竟 true 定係 false， 嚟決定究竟執行 argument one 定 argument two。好啦，留意喺呢度。咁會點打嘅咧？等於 if 開括弧，我等於 if 真係咁 tap 掣啊！睇下啲數字係咪大過等於50？是的話，那麼就是 pass； 要不然就是 fail。OK？ If B1 is greater than or equal to 50, then pass, else fail， 得唔得？好啦，四係咪咯喎？70分 pass 啦，50分咧都合格，但係49.99999分咧都係 fail。
得唔得？因為佢條件係咩啊？大過或者等於50，明唔明我講乜？好啦，留意一樣嘢，得唔得先？好啦，明明呢條 formula 講乜先？嗱，留意頭先噏過一次㗎啦，就係、任何 formula 裏面要 mention 到有字串喺度，印出又好，攞落去做比較嚟 compare 都好，一定要講乜嘢啊 ？double open code、double close code 住佢，明唔明講乜？呢個印出嚟嘅 pass 同埋 fail 都一樣，要 double open code、double close code 住佢，掂啊？好啦，第二樣嘢留意 David 啊 ，pass 係大過等於50，fail 係細過50。咁點解你淨係打大過等於50落已經搞掂嘅？喂，明唔明我講乜嘢？因為咩原因？原因就係唔係大過等於50就係細過50嘅咯，啱唔啱啊？好啦，又問你一個問題啦，大過嘅相反係乜嘢？唔係細過等於，冇錯，醒目。如果係細過等於嘅相反就係咩啊？就係大於。咦？搞乜鬼你哋？冷靜。問翻問題，呢個係一個幼稚園常識問答比賽啊！嗱，咪認真講呢就係你又唔好笑，因為呢越幼稚園嘅就越容易搞亂，明唔明講乜？記住，大於嘅相反係乜嘢？就係小於等於。小於嘅相反就係咩咧？就係大於等於。等於嘅相反就係不等於，明唔明？點解大於嘅相反係小於等於啊？因為大於其實有個 hidden agenda 就係乜嘢？就係不等於。大於譬如大於90分，其實有個 hidden agenda 話埋俾你聽就係大於90分，即係要大於不等於90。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如果等於90點唔使大於等於90啫？明唔明我講乜？所以大於背後其實有個説話俾你聽，就話佢係不等於90，所以佢個相反就一定係點樣啊？少於90同埋係等於90咯，會有包括埋。明唔明我講乜？好多同事你哋搞亂嘅，以為就係大於相反就係少於，大於等於相反就係細於等於，錯晒得唔得？係調翻轉得唔得？大於嘅相反就係少於等於，少於嘅相反就係咩？大於等於，不等於嘅相反就係咩啊？等於 get 到未？掂啊嘛？唔係啊，呢樣嘢好緊要㗎，因為你有陣時咧，如果做比較嘅時候 comparison 啦，爭嗰個數就爭個數㗎啦。成件事個變化好大嘅，得唔得？差之毫釐，謬之千里嘅呢個就係得唔得 ？OK 得未？嗱，不等於係咁打㗎，係咁樣符號嚟㗎。OK 明白未？好啦，既然大家明白嘅話咧，唔該翻啲 exercise 乘1，同我打咗一嚿嘢，得唔得？仲有喺個時間，我順手 break 埋5分鐘，得唔得？你打翻答案落去，逼10分鐘。